喂，而家你哋香港已經冇網管噶咯喎，係嘛？亂噏無謂，出到嚟好似咩啊？好似放屁咁樣嘅講嘢，係嘛？定係賴屎咁樣啊？成口都係屎。香港人睇你哋唔順眼，怕咗你哋啊，唔想再見到你哋啊！好多種心情。嗱，當然啦，去外國嘅，去旅遊嘅係一回事，特登翻大陸避開你哋嘅又係一回事。仲有今日跑馬，係咪度多兩隻馬仔好過啦？同你去投票有咩著數啊？想問下你哋嗰啲票投出嚟有啲咩用啊？幫到香港人咩？上次你哋選出嚟嗰啲人有冇幫過香港人呢？害香港人就有，係嘛？搞大圍標啦，係嘛？通過晒啲惡法啦，有邊一件事係幫香港人嘅？每一件事都係靠害嘅，奉旨冇着數俾香港人嘅。好啦，而家中央有個命令落嚟啦，要搞好呢次投票啦，係嘛？你哋就要搞，係咁逼人投票，邊個想投票啫？根本就冇人想逼投票。而家好明顯啦，全香港市民啊，用腳話俾你知，我哋唔想睬你，我哋唔想投票啊！